爱上了看见你如何不懂谦卑，去讲心中理想，不会俗气，犹如看得见晨曦，才能欢天喜地。抱着你，我说过如何一起高飞，这天只想带走，还是你情感有若行李，仍然沉重待我整理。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Fire heading 050 descend 3,000 feet. Wait, I said. What? Get out! You should be. 走呗！Samuel, you take control. Isaac, get into my seat. No problem. Go. 諗乜嘢啊？上嚟啦！頭先邊個叫你開門？做嘢啦！Eddie 而家受咗傷，不過乘客身上冇武器。而家冇咁個 engine，又可能有 cargo fire，唉，真唔知點算。臨時俾咗阿 Sam 驗 charge，時間咁問，真係俾佢考起。冇辦法㗎啦，而家我哋只有信晒 Sam， 叫 AJ 全力協助，你報乘客人數俾佢哋 ，call 救護車，叫 Yun stand by。OK。跟 Yun 即刻 stand by 啊！不必啊，已經通知晒咁多個單位，救護車咧就去緊停機坪。OK。Ruby 啊，通知個醫院㗎啦，佢哋話如果有需要會協調同埋採取應變措施。聯絡到乘客嘅屋企人啦。原來佢曾經試過有腦水腫，而家仲唔知係咪復發添。如果真係嘅話，佢真係唔知自己做緊咩。要求醫生到場，叫 CSO 接佢。係。出面嚟咗好多記者啊！同 AJ 講，我哋要求記者室。OK。Miss，what happened？究竟發生咩事啊？冇事㗎。阿空姐啊，我聽見有人打交啊！冇嘢㗎，太太坐翻好啊。小姐唔係劫機啊嘛？劫機先要問得咗，咁我哋點算啊？俾人劫機啊！咩事？你冷靜啲坐先啦，咁樣好容易。乜嘢事啊？阿石，想補償，由呢1秒鐘開始配合我。首先叫 cabin crew 坐低先。Cabin crew please, sitting for landing. Flat 1. Speed check, flat 1. Talk to the tower. Hong Kong Tower, Solar 190. Final approach 07 left. Solar 190, 07 left, wind 090 at 5. Clear to land runway 07 left, Solar 190.
，sorry 阿哥。做翻自己啊！其實 Henry， 我真係想問下 Isaac 佢會點樣？你唔使講啦，我哋有嘢同你講。你入埋嚟啊，有 surprise 俾你。安排Sam坐前邊。各位傳媒朋友，今次發生乘客喺機艙上面鬧事嘅事，我諗你哋好關注乘客同埋機組人員嘅安全嘅。我亦都希望借今次嘅機會，將整件事詳細咁解釋一次。其實嗰鬧事嘅乘客咧，已經送咗去醫院接受檢查嘅，咁亦都證實佢係患有腦積水嘅。咁亦都係呢個病令到佢脾氣暴躁，失去自制能力，於是喺飛機上咧做出一連串嘅反常嘅行為啦。咁呢個純粹係因為佢疾病而引致到佢失常。並唔係事先有部署咁做呢啲破壞性行為嘅。照你咁講，其實呢一類病人都會對其他乘客構成威脅嘅。你哋其實有冇一啲措施係針對呢一方面嘅呢？喺之前及早勸喻佢唔好上機，確保其他乘客嘅安全。其實呢種病人，當佢哋未病發嘅時候咧，係普通人一樣嘅。我哋絕對唔可以因為佢有呢種疾病而唔俾佢上機，咁對佢嚟講係非常之唔公平啦。咁我亦都希望你哋唔好誤解呢種病人。我哋都諒解個病人係因病失控，但係事實上當時你哋真係有機師打開過嗰道機艙門，咁樣做咪太過魯莽呢？其實係咪有需要加強翻機師嘅安全意識呢？我哋承認喺處理呢件事情上面，機組人員係欠缺咗一啲默契。我哋已經進行緊內部嘅檢討啦，同埋對有關嘅機師進行緊內部嘅處理。以後我哋會多啲關注乘客嘅情緒，希望以後同類型嘅事情唔會再發生。今次嘅事件引起乘客恐慌，我喺度代表公司向各位作出鄭重嘅道歉。我哋亦都要多謝機場集團有限公司作出緊密同埋有效率嘅配合。咁其實除咗我哋 AG 咧，都要多謝警方同埋醫療人員嘅協助，咁使到呢件事咧可以順利咁解決㗎。另外一點好值得讚揚嘅係飛揚機師嘅專業同埋冷靜，包含機師可以安全咁到埗咧，全因為佢哋臨危不亂，先至可以化險為夷嘅。今次呢班機可以安全到埗，我哋要多謝坐喺前排呢位機師唐奕森先生。我亦都希望借今次嘅機會喺度鄭重咁宣佈一件事：由今日開始，唐奕森先生將會由高級副機長榮升為飛揚嘅第一位華人機長，亦都係全港嘅第一位華籍 captain。對於今次呢件事，公司接受你嘅解釋，但係考慮到你嘅心理同埋精神狀態，我哋希望你停飛一段期間，有冇問題？冇，我願意接受公司任何安排。咁啊好啦，至於停飛幾耐，我哋要睇下 counselor 對你嘅評估。你係話我有需要見 counselor？冇錯，我哋需要一啲專業嘅評估，去睇下你幾時適合翻飛行嘅任務，而且定期見一見 counselor 對你有好處啊！
初講得啱，我真係唔適合做呢行，因為我係一個唔合格嘅飛機師。我係有份認為你合格嗰個嚟嘅。如果係咁，連我都唔 qualify。做人冇諗錯方向，從多角度去睇，方位一錯咧，就越整越錯。你哋講嘅都係方位嘅角度，所以注定你哋今日係成功。我唔覺得我成功喎。如果你放棄嘅話，我連自己細佬影響唔到，呢叫失敗喎。你黐埋嚟講啦，我知你係為我好，你講過㗎嘛，唔得應該盡早放棄，唔好嘥時間。你做乜嘢事啊？呢次點解會冇晒信心㗎你？我講過我係有份話你得過嚟㗎嘛。做人好做乜都好，係要從錯誤中累積經驗，吸取教訓。愛迪生啊，係經過999次失敗先發明到燈膽啊！有好多唔成功嘅科學家撳錯咗一個掣，衰咗都冇人知。唉，我唔知點同你講。總之我想你明白，你究竟明唔明？我真係明。你明？真係明。你明就應該諗下，趁呢個機會，公司俾時間你，你又諗下點樣做好啲，唔係諗下點樣去唔做。得㗎啦，我真係明。翻去啦。你明乜啦？嚇？唉，唔好講我啦，講下你啊。我諗住反幾圍啊？擺幾圍做咩啊？家下60歲大壽，睇你個樣都似啦，老人家做咩鬼？唔該。啊，嚟咗我啱添。好。你飲咗好多㗎啦。多啊！喂，主角得閒喎，恭喜下先。哇！恭喜晒嚟，快啲！喂，真係小巫見大巫，你今日你真係少啊！咪住先，哇！你飲到咁勁嘅今日，有幾勁啊！唔好慳住啲酒水啊，快啲咯！點解識得我啊？唉，我明啦，美美啦嚇，我唔阻你二人世界。過嚟啦 What？ 快啲走啦！係嘛？唉，我都唔阻你啦。坐。喂，佢飲到嗨晒啊！你咁講，唔好意思。佢戥你開心啊嘛，我都係一樣。恭喜你成為第一個華人記者。Thank you。嚇！如果你話你仲有得升嘅話咧，升到7柴都幾得意。點解要7柴？彩虹真係隻顏色啊嘛！我好中意彩虹㗎，尤其是雨後嘅彩虹咧係最靚㗎，你知唔知啊？咁但係好似個膊頭個7柴，咁咪變咗彩柴，冇怪雞咯。我問你啊，你飛咗咁多次，有冇試過喺飛機嗰度見到彩虹？冇，一次都冇。咁你實唔知道彩虹嘅盡頭有啲咩咯？咪首先我唔係好肯定彩虹有冇盡頭。但我可以講俾你聽，其實彩虹係一種自然現象嚟嘅，係因為空氣裏邊嘅水分受到光嘅折射咧，而產生唔同嘅波長，令到我哋肉眼見到唔同嘅顏色。彩虹基本上係唔止7種顏色嘅。如果你係其實咧，你諗嘢可唔可以冇咁多理論㗎？如果你諗嘢嘅方法可以浪漫一啲，你會有意想不到嘅感受㗎。嗱咁啊，你試下諗下彩虹嘅盡頭有啲咩，然後話俾我知啊。Cheers。應承我啊。OK。同我同西哥影相啦！得，冇問題。一齊啦！你搞乜鬼啊？上啊！主角影啦，一齊開心下啊嘛！係咯，唔好為啲唔開心嘅嘢唔開心啊嘛！得㗎啦，我知你想點啊！我真係冇嘢。真係冇嘢。係咯。一齊玩啦！係咯。一齊跳舞啊！跳舞啊！啱你啊！跳舞。
單車啊？咩有聲啊？唔係咩？你喺嚟學校嗰陣時，我偷人哋架單車啦，好彩你 Sam 哥細佬先至算數咋。咁啊 Sam Tom 個名又真係幾夠照嘅。你努力啲，一樣可以有 Sam 哥咁嘅成績㗎。我都話冇嘢咯，唔好跟住你好唔好啊？係你跟住我啫嘛。咁啊似啲樣，我都係中意你呢個拗氣樣多啲。你變態㗎？仲有咧？仲有咩啊？不如你講下我係啲咩人啊？唔變態咯，練精學懶咯。不過你都算幾聰明，你肯做嘅都會俾心機嘅。不過係貪玩啲，唔中意俾人管住咯。Bingo， 講中晒咧。講中一樣嘢，就係我唔中意俾人管住，我中意 free 嘅。所以以我啲咁嘅性格，有啲嘢係唔啱我做嘅。乜嘢唔啱你做啊？做人男朋友咯。所以你唔好中意我啊！我唔啱你㗎。你黐線㗎，我先至唔中意你啊！大家咁話啦。喂，到我咯喎，到我講翻你喎，你係又係殘雞啦，又小氣啦，又唐奕峰，係咪想打啊？哎，唔好講啦。講咩啊？去邊啊？係咪想打？喂！你睇你玩得幾開心。Sam，我同你講我唔開心㗎。你先做咩事唔開心先？我做唔到第一環機長，我唔開心㗎。老公，不過你係我好兄弟，我戥你開心。唔好意思啊，大家唔好咁嚟嚟，坐低先啦，我都嚟幫手啊。得啦，唔該，可唔可以同我執咗個蛋糕？咁啊冇咗蛋糕，咁冇人想嘅，算啦。聽唔聽到 Vincent 講啊？唔係升咗佢唔開心㗎。咁啊，俾着你啊！如果升咗我唔升你啊，你會唔會唔高興啊？我唔會㗎，唔會㗎，唔會㗎。係，大家聽住，巴個老細話送個蛋糕俾我哋，一樣有蛋糕切，同埋2支香檳。唔緊要啦，反正我仔名正言順已經係第一個華人機長啦，嗬。唔緊要，嚟先切蛋糕。啱飲㗎啦，你。我係咪好冇用啊？唔係啊。咁啊係啊，我都未醉到喺條街度翻唔到屋企，已經好叻㗎啦。你做好多嘢都好叻嘅，嚟飲一啖。其實唔知點解，由細到大我咩都唔夠阿 Sam 嚟嘅，但係偏偏所有嘢都要同佢競爭。咁兩個好朋友良性競爭，令到大家進步係好事嚟㗎嘛。我知，你知唔知啊？如果冇咗你咧，今日就算我升 Captain 我都唔會開心。我真係咁重要。我可以肯定有一樣嘢，我係叻過阿 Sam 嘅，就係我有你呢個好老婆。好用嘛？唔好意思啊，頭先你擔心我，其實我真係有啲失望㗎。不過而家阿 Sam 升咗 Captain，我都好戥佢開心。機會仲有好多，我相信我會係第2個。你一定得嘅，老公。咁就以深茶代酒，我敬你一杯啊！你飲晒佢啊！遵命。
嗱，我之前講過啦，廣東話口語咧，好容易俾人有啲唔公認嘅感覺，嗱，甚至好容易俾人引起啲不必要嘅誤會喎。所以我想呢堂你哋大家試下互學互用，好唔好？嗱 ，Sherman 你做乘客啦，阿 Bear 你 serve 佢好唔好？試下。請問呢位先生想食啲咩啊？你哋咪有啲素食餐㗎，攞份嚟啊！哦，唔好意思啊，我哋嘅素食餐咧其實係屬於特別餐嘅，咁咧一般就要響登機前24小時向我哋嘅訂位部預訂嘅。咁麻煩㗎。或者你介唔介意等我一陣啊？我向其他嘅客艙睇下有冇素菜啊、生果啊或者沙律可以安排俾你啊。唉，唔好啦，呢普通餐有咩食啊？如果你唔食肉嘅話，不如我介紹我哋嘅北菇蒸鱸魚，好鮮甜㗎。咁好啦，麻煩晒。唔使客氣。Good， 做得好好嚇。嗱，你要記住喎，啲客咧同我哋冇仇，佢只不過係要求啫。嗱，所謂禮多人不怪啦。平時我哋對答嘅時候咧，多啲用介唔介意啊，可唔可以或者不如，俾翻個選擇權啲客，令到佢哋有被重視嘅感覺咧，咁成件事就會好做好多噶啦，知唔知啊？知道。呢位小姐想食啲咩啊？我要魚。好啊。先生，請問你想食啲乜嘢啊？雞啊！哦。慢用。你都過嚟啊？係咧，你覺得大家做成點啊？對唔住啊，我好緊張啊。嗱，知道問題咧，就快啲諗辦法解決咯喎。係。Coco 你咧，知唔知自己有咩問題啊？吓？我有問題？嗱，其實以服務質素嚟講咧，係完全冇問題。不過大家喺同一班機上面做嘢咧，我哋講求嘅其實係 teamwork。嗱，工作效率當然緊要啦。咁但係大家同時間派餐咧，應該係保持相同嘅進度嚇。我而家唔係叫你鬥快，亦都唔係叫你拖慢嚟做，而係大家應該係有個默契同埋眼神嘅接觸。嗱，我哋做咁多嘢咧，目的就係一個啫，就係令到乘客會唔會被重視嘅感覺。所以係派餐嘅速度同埋小動作咧，係會直接影響啲客對我哋會唔會感到係舒適同埋自在嘅。嗱，我成日覺得咧，永遠都係將心比心。嗱，換轉自己係乘客啦，咁你哋會覺得點樣咧？係咪？Vincent，啱啦，一齊食喂啱啊飯，約咗個老婆。唔係啊，Coco 又約咗我啊，你估佢可唔可以大家一齊食㗎啦？你話咧？幫下手啦。其實我妹幾好啊。唉，你妹簡直係，但係我高攀唔起啊，凌家大小姐。係好簡單，你唔難搞嘅。點樣先啊？有一陣你就盡情講你最擅長嘅揸飛機咯。不停咁講飛機得㗎啦。係咪㗎？你話我話啦，信我啦。睇我嚟，老婆。睇下。我叫阿 Sam 嚟㗎嘛。你唔係唔中意做啲雞仔模樣嘅咩？睇住個錶啊，15分鐘之後咧，你就會知道咩叫自然發展、自然死亡。咩啊？雖然科技好進步，但係好多嘢都要靠人去操作。你知唔知戰鬥機同民航機嘅引擎有咩分別？唔知啊。嗱，戰鬥機嘅引擎嘅動力係嚟自佢機尾嘅噴嘴嘅大細，而民航機嘅引擎嘅動力係嚟自佢扇葉嘅。好深啊！你有冇聽過活塞引擎？冇。有冇聽過飛機推進系統？嗯。嗱，所有飛機推進系統咧，都係利用一個旋翼原理嘅。
Sam，喂，唔該晒，羅家先有胃口食嘢。喂，唔使唔該喎，要你 Sam 哥本身個人真係咁悶先得㗎，明啦。喂，由我宣佈，certified。哇！恭喜你咁解啫，冇咩。冇乜嘢，恭喜我，certified，OK。Hi。喂，Sorry，點啊？翻工定放工啊？你話咧？點解啲細路女咁中人哋估嘢嘅咧？OK。我而家去翻工，你咧？我啱同朋友食完咗半餐飯。唔明。我都唔明嘅。我諗我真係同啲細路女溝通唔到啊，所以悶到佢食食下都要走。喂，其實咧，人哋係咪細路女同你悶唔悶係兩回事嚟嘅。我諗真係我悶。咦？乜你都有睇呢本雜誌㗎？我仲諗住去買添。你有睇嘅？呢期呢本雜誌係講飛機引擎㗎。我知啊，好正㗎。我頭先就講呢個話題悶到人哋走。我唔覺得悶喎。你唔好敏感啦，唔係因為你啊。其實波表哥中意飛機，所以屋企好多呢啲雜誌。咁我得閒揭下揭下，又覺得幾得意喎。有啲地方咧，我覺得冇明。今期講飛機747引擎推動，去到6萬磅咁犀利嘅。但其實你對呢方面嘅知識有興趣，遇到唔明嘅話咧，我可以抽時間去向你解釋下。好啊好啊！你係咪有興趣㗎？我哋呢啲成熟人咧，講嗰句做嗰句。其實你翻幾點啊？成熟？死啦！你翻嚟，拜拜。呢位小姐介唔介意我幫你收咗你嘅餐盤先啊？好啊，唔該。唔使客氣。呢位先生介唔介意我幫你收咗你嘅餐盤先？好啊，唔該。唔使。唔該。我想要一支酒同埋10零隻杯。我講笑啫，你做得好好。因為我想同大家飲杯，慶祝你哋今日完成晒整個訓練課程。今日係我哋訓練課程嘅最後一堂啦，好開心咧 ，Henry 可以抽時間嚟同我做個總結。我好開心，經過咁耐嘅訓練，你今日表現得好出色，我好滿意。Henry 啊，唔好咁快讚埋佢哋啦。係咧，仲有啲咩可以提點佢哋㗎？我諗令到我哋嘅乘客安全抵達目的地係我哋最基本嘅要求，但係令到佢哋全程安心，就係你哋需要達到嘅目標。希望你記住。係。翻返嚟啦！喺度恭喜你哋正式成為飛揚嘅一份子。Cheers！Cheers！Congratulations！哇！你搞件衫搞成朝仲未搞得掂啊？唔係理我啊！你搞掂你幾個飯先啦。喂，冇啊你。喂，早晨早晨。喂，食早餐啦喂。開始，快啲過嚟着件新制服翻嚟睇下，等你型仔樣俾我睇下先。我幾時都咁型仔㗎啦嘛。食咗早餐先啦，整污糟件衫點算咧？係啊，會滴汁㗎。OK，好啦好啦，我仔不嬲都咁型仔嘅。哇！食飯啊！呢期最同你啦。係咩？嗱。哇！雪白粥。阿哥先做 captain 啫，使唔使咁多嘢食啊？你阿媽今朝成朝搞件衫啊，我得閒一日整多啲嘢俾你食㗎啦。其實唔使搞咁多嘢㗎，不過 thank you。thank you。嗱，咁你食多啲喎。阿峰啊，食多啲啊，一齊。哇！我盡量㗎咋。你唔好食咁多啊！你話見親 counselor 想瞌眼瞓嘅。邊有講過啊？你今日要唔要見啊？要啊，不過9點咯。喂，咁你仲唔收？諗住食埋早餐先啊嘛。喂，快啲食，我車你。唔使咯啩？咁啊唔使啊，同一地點同一時間，慳啲能源啦，環保啊！係啊，快啲食啦，咪阿哥今日做 captain 就遲到啊！快食啦，快食啦！喂，快啲食啦，唔好遲到啊！
快，哥，咩？你真係好型仔啊 Thank you。拜拜，拜。瞓醒未啊你？冇瞓過啊！成晚發夢，Sam 哥攞隻飛引擎對住喺度咦我，真係激死人啊！你唔好咁啦，雖然阿 Sam 係悶蛋啲，不過都冇你講咁恐怖嘅。係啦，想幫 Sam 哥講好説話。佢講得啱啊！佢兩個一齊飛喎，你唔驚咩？你冇嘢揾嘢搞啦！咪扮嘢啦！不過放心啦，我會幫你做線眼㗎啦。咩啊？你兩個講咩咁神秘嘅？哦，講公司嘅 roster 好搞嘢咯。你哋一個飛羅馬，一個飛雪梨，真係分離咯。呢隻嘢唔夠瞓咧，就唔該收聲，瞓一陣好唔好？唔係啊，原本人哋專登轉部門都係想同你一齊飛，點知原來都唔可以㗎。一定有機會㗎。Hello， 大家好。今日你帶我哋啊？咁做完 training 咪飛翻咯？咁就好啦，叫你睇住我哋。我咪真係咁好啊！啊，啲先嚟嘅冇同你講我啲惡死嘢咧。咁即係你想我哋讚你啫，你都冇需要俾我哋講。Vicky 咧最識講嘢㗎。啊，大家同阿 Vicky 偷下師啊！佢出咗名咧 service 下啲技巧好 professional 㗎。OK， 我講翻今日嘅 schedule 嚇。Captain， 有咩指示啊？嚇？哦，首先第一個指示咧，就要叫翻我做阿 Sam 嚇。OK， 唔好話我唔尊重你喎。嚟，阿 Sam 啊，今次嘅機油我哋點樣預好咧？我上次飛過一次羅馬，咁天氣同埋今次嘅機重咧都差唔多，會唔會用翻咁上下油得？你有冇睇 loading 啊？嚇？羅馬控制塔啲人埋緊工啊！Sorry， 我仲未睇。嗱，我覺得做 landing 嗰陣咧，我哋有可能要排長，唔係第一時間可以落到去嘅。如果要做 holding 嘅話咧，我哋預翻多啲油穩陣啲。不過我諗呢個情形多數要 holding。多數。OK， 我都好似仲未夠細心喎。你慢慢嚟啦。OK。唔使唔好意思喎 ，Captain 提點你，好應份啦，你而家係 SO 嚟㗎嘛，係咪 ？OK， 講真，呢程邊個想做 setter？ 我冇妄想過喎。計我話咧，你嘅第一次噃 take off landing 最好由你自己做翻，留個好印象俾自己，同埋做個好嘅榜樣俾我哋。真係多謝你留翻我嘅第一次俾我自己喎。好嚟，又要計過啦，咁即係叻嘅。大家溝到我今日嘅 service plan 未啊 ？OK， 咁準備俾下相機啊！好緊張，我驚到唔識講緊張嘅。大家互相照應咧，應該冇問題嘅。多謝你。Sherman 啊講得啱啦，我哋一區人咧有咩事等我去幫手噶嘛，太緊張啊，雖然都會僵硬埋，大忌嚟㗎。拜。喂 Sam， 喂，喂，以後要用右手入 FMC 慣唔慣啊？你想試下？唔使啦，不過我會以你咧做我嘅奮鬥目標同榜樣 ，OK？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Captain Samuel Tong speaking. On behalf of my crew, I'd like to welcome you aboard Solar Airways Flight 211 from Hong Kong to Rome. Thank you. Solar 211, 1307 left, wind 080 at 4, clear for takeoff. Clear for takeoff, Solar 211.
Autopilot。咁高會唔會見到彩虹咧？咁你突然間會咁問嘅？啊，我之前睇過啲資料咧，呢個高度就難見到啲，而且再加上要落好大雨先會見到嘅喎。喂，係。哎呀，唔好意思啊，即刻到嚇，唔好意思。咩話？我哋忙到咧都唔記得 serve copy 嗰邊啊，你處理啊。哦，好啊。唔該，唔好意思要你哋等咁耐。唔緊要。唔該。要。使。Thank you， Thank you。咦？好似好難飲咁嘅嗬。喂，講真喎，啲味怪怪地喎。你點做嘢㗎，Bell？唔好意思，我幫你換晒佢啊。等陣先，你話換我哋。你哋好衰啊，玩人嘅。我哋想你有個心理準備咋，到時應該知點做。咁多謝晒你哋啦喎。係啊 ，Captain 啊，唔好意思啊，你嗰份沙律餐咧，我諗你要等一等啊，因為今日架機好 full，我諗我要 serve 到啲人客先。阿 Bell 啊，可唔可以俾一份餐我先？你知我啲職位低微咧，我殺人主使嘅咋。喂，我啊少佢一條柴㗎，佢叫我整蠱你㗎咋，你唔好怪我啊。嗱，我哋嘅航空事業咧係以顧客為先嘅，梗係 service 咗客先啦嚇。我哋 OK。你真係信佢講啊？佢哋去好遠㗎，附近行下算數啦。喂，我都係咁諗喎，不如一齊食飯啦。好啊。係。笑咩？你知唔知啊 ？Coco 幫 Vincent 及實我哋喎。點解？其實佢都知道下我哋以前嘅嘢，由出發開始咧，我已經覺得佢古古怪怪咁，我覺得我冇估錯。個傻妹。個傻妹啊，有得玩啊就唔記得肩負咁重大嘅責任㗎啦，我覺得幾好笑。但係 Vincent 會陪佢一齊啲嘅。你係佢好朋友，你覺得咧？你係佢太太，你話啦。我覺得咧，佢都囉囉攣想打俾我㗎啦。Vincent 都唔係乜人，就算佢打俾你，都唔會為呢個原因。飲茶啊 ，Vincent。阿 Bell 又唔飛呢邊嘅？偏間嗰啲問題啊嘛。係啊，佢叫我問下你兩個啊。啊，個妹聽唔聽話？嗰隻咩妹你咪唔知佢噶啦，都未定性嘅。啊，係啊，你有啲信啊？喂，你擺咗喺邊啊？哦，上邊嘅咧。哦，攞俾你啊。
drop your bass 啦。咁啱嘅，係啦，啱嘅。有咩可以幫到你啊？哦 ，cappuccino 唔該。好啊。呢條手鏈啊！不如揾間咖啡室飲杯咖啡，你都覺得頭先杯咖啡唔得嚟啊？所以我想盡快揾間咖啡補償翻。為咗防止有食物中毒嘅情況出現，喺飛行途中每位機師所獲分派嘅餐單咧都係唔同嘅。咁就算出現意外，其他嘅機師都可以繼續咁執行飛行任務。而事實上，絕大部分嘅客機咧都已經係電腦化㗎啦。由飛機離開地面之後咧，都可以開啟自動操作駕駛系統，直至到降落地面為止。不過，同控制塔通話又或者係收放落輪同埋輔助機翼等等咧，都依然係需要人手操作嘅。所以基本上，一個機師都已經可以操作一架航機完成整個航程。